各位 HiFi 發燒友，歡迎嚟到 HiFi 發燒台，我係呢388。今次咧，我請一位嘉賓上嚟喎，你介紹下自己啊。大家好，我係 Ellie 啊。咁你知唔知點解我今次會叫你上嚟啊？唔知啊。因為咧上一次咧，我見阿 Ellie 咧，佢拍咗一條片咧，就講呢個宜家砧板咧戰呢個器材啊。咁我今次咧亦都係想試呢個戰材啊。咁所以咧，我特登咧請你上嚟咧。聽一聽個戰材，咁同埋咧，我都借咗翻去咧，俾佢試一試喎。咁啊，我發覺你都好似都有啲效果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如果大家咧想睇下我哋今次試個戰材有啲咩心得咧，咁就冇行開，繼續睇落去啦。咁我今次咧同阿 Ellie 咧同大家分享咧就係一個 Obit 呢個釘箭啊。咁 Ellie 你知唔知呢個係嚟自咩國家㗎？知啊，竟然係台灣㗎。係咯，原來呢個係嚟自台灣嘅喎。原來咧係一位咧半導體工程師咧陳瑞仁先生咧，原來佢以前咧就讀呢個光學工程嘅。咁有一次咧，佢同呢個大學嘅同學咧喺個咖啡室度吹水啊。咁你知台灣好興起個咖啡室吹水㗎嘛？係啊。咁咧就傾開啲生活啊，其實嗰陣時都冇咩特別嘅。咁啊傾下咧就講到呢個有啲咩產品可以發展一下咧。咁原來佢同學咧係喜歡聽音樂嘅喎。咁嗰陣時咧就傾到咧呢個避震嘅戰材啊。咁嗰刻陳瑞仁聽見之後，喂佢都覺得好有興趣喎。咁所以咧就用咗佢以往學嗰啲知識咧，就試下研發呢個戰材啊。其實嗰陣時咧佢都未知會唔會成功㗎，真係好似咧摸住石頭過河啊。咁最後咧，你知唔知佢花咗幾耐時間研發啊？一定用咗好耐時間啊。係啊，原來咧最後咧花3年時間咧，終於咧就俾佢研發成功呢個 Obit 呢個釘箭啊。咁Ellie 咧，我之前咧咪借咗一套咧 B40俾你翻屋企玩嘅。係啊。咁你覺得效果點啊？好正啊！好正啊！所以都做咗啲功課喎。係啊係啊，依家咧借俾我嗰款咧咪 B 款嚟嘅，原來佢仲有 I 款嘅喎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佢 B 款嘅話咧，其實就係一個成箭啦。咁如果係 I 款嘅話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釘腳嚟嘅喎。哦。係啊，咁後邊咧咪有個數字嘅，你知唔知係咩嚟㗎？呢個數字，想考我。係啊。咁我梗係知啦。咁嗰個數字咧，其實代表嗰個直徑啊。係啊，原來 B 款咧佢直徑咧都有好多種㗎喎，咁有25啦、40啦、50啦、60啦、80啦同埋100喎。哇！100咪成個江蘇餅咁大咯。係啊，但係咧佢就會出新款嘅喎，就係 B30啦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咁如果係 I 咧，咁佢就有 I25啦同埋 I40嘅喎。哦，咁今次咧代理咧就借咗一套咧就 B40，咁一套4粒嘅。咁另外咧就借咗一粒咧 B50咧，就純粹俾我影下相嘅啫。咁我發覺咧原來混合嚟用咧都有啲效果喎。咁如果大家想知咧，咁繼續睇落去啦。咁 Ellie 咧頭先咪介紹咗咧，佢有唔同嗰個款式噶嘛。咁你知唔知佢工作原理啊？我睇過咧，好複雜㗎。係啊，咁複雜嘅嘢等我講啦。好啊。咁其實咧頭先咪提到咧，阿陳瑞仁兄咧，佢之前咧就讀呢個光學工程啊嘛。原來咧佢曾經做過研究啊。咁當咧呢個光咧照落唔同嘅物料或者唔同嘅厚薄度咧，都會令到個折射率改變咧，而控制到嗰個頻率範圍嘅。咁頭先都提到啦，咁陳兄咧就同佢同學傾開嘛，咁講到呢個成釘成箭啊，咁控制呢個震動啦。咁佢諗到，既然光咧都係可以控制得到唔同嘅頻率範圍，咁其實震動應該都可以控制得到嘛。咁最後就諗到啦，適合用唔同嘅金屬做出一個多層金屬嘅結構咧，嚟控制唔同嘅頻率，嚟做出一個複合嘅金屬嘅釘箭啊。咁就做出呢個產品啦。388
啊，你頭先咧咪提起佢有唔同嘅金屬嘅。係啊。但係咧，我見到佢黃色成粒黃銅咁嘅喎。哦，其實咧佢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軟硬金屬組成㗎。咁佢總共咧據講有5種金屬啊。咁啊透過咧唔同嘅軟硬咧嚟控制呢個震動嘅頻率啦。咁而啲成釘咧嗰個 size 啊、厚度啊同埋個層數咧，其實都經過精密計算啊。咁啊仲有咧經過無數次咧實試去試出嚟㗎。係啊，但係我見個價錢都唔平㗎喎。咁係啊，咁如果大家想睇翻個詳細價錢咧，都係睇翻下低嘅説明欄啦。咁我都有睇過價錢方面咧，其實廠方都提過咧，因為咧做呢個釘子咧，其實睇佢外形好似好簡單，其實裏邊咧都涉及到好多人手嘅工序啊，因為咧要融合唔同嘅金屬啊，咁同埋咧每一次做咧其實都好花時間啊，變咗咧每一批做出嚟咧嗰個產量都有限啊，咁變咗成本啊都比較高啊。你頭先講完之後咧，我試下稱下佢咧，原來佢都幾聚手㗎喎。係啊，咁呢粒 B50仲重啲添喎。哇，咁中間咧佢就有3層嘅灰色物料啦，我睇嚟咧應該都有你頭先所講嘅設計啦。係啦，佢就將唔同嘅金屬咧融合埋一齊啊，咁同埋見到咧仲有4層嘅金屬添喎。我摸落咧，佢仲好滑溜啊！佢做咗啲咩工序啊？咁其實咧，佢表面咧就加咗個鋼色㗎。咁呢方面咧，其實廠方都有提過咧，佢都有試過唔同㗎。咁啊，最後咧發覺而家呢個處理咧係最好聲嘅。除咗你頭先所講嘅嘢之外咧，我仲發現咧，佢面頭咧就有佢個牌子名啦。咁下面咧就有頭先所講嘅直徑啦。翻去後面咧有一組 number 嘅喎，嗰個咩嚟㗎？咁呢個咧係佢嘅 serial number 啊。咁我呢個咧係388添喎。哦，你咁好彩嘅。係啊。同埋我有一樣嘢發現啊，就係我頭先咧將兩個拼埋一齊咧，發現佢哋高度一樣嘅喎。咁分別有冇唔同嘅咧？係啊，咁其實廠方講過咧，基本上依家呢個 B50同埋呢個 B40咧個厚度咧都一樣嘅，但係咧 B50咧嗰個面積大啲，個直徑係50啊嘛，咁其實個效果咧會更加強嘅。Rose and floats of angel hair and ice cream castles in the air unfeathered canyons everywhere I've looked at clouds that way。 今次呢套釘子咧，我都有試過擺喺唔同器材上高試聽啊，咁亦都有擺過喇叭。咁我發覺咧個效果都好正面嘅，都冇乜副作用啊。咁同埋咧，將個器材本身嘅音色咧都可以發揮到出嚟啊。咁呢方面咧都幾誇張啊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唔係得我講啦，咁我仲請咗 Ellie 上嚟咧，同我哋一齊分享啊。Tell me what I need to know. Tell me and I let you go. No more tears left to cry. Tell me what I need to know. Tell me and I let you go. No more tears left to cry. 咁 Ellie 今次咧呢套 B40咧，你咪攞咗翻去試嘅，咁你用咗喺啲咩地方上高啊？係啊，咁我今次咧就係 B40啦。咁因為佢呢個 size 咧，咁啱啱可以墊落我個宇宙盤下低嘅。OK。係啊，咁我就墊咗4隻腳啦。咁咧我就發現咧，佢嘅音場咧係闊咗啦、深咗啦，同埋咧佢雖然係闊咗同深咗，但係佢個密度咧係唔會減嘅喎。即係中間密度都可以保持得到嘅。係啊，好犀利啊！同埋我覺得佢個音場係360度前中後上中下咁樣嘅，係咪好誇張啊？我聽你話咧，好似話去到廚房聽到靚聲咁。係啊，有時候我聽下歌會去隔離廚房飲水啊，跟住發現哇，廚房都好聽嘅呢個，真係好誇張啊！所以我哋成日都係用誇張嚟形容，係真係誇張啊！係啊，同埋咧有樣嘢應該一定冇試過嘅，因為我嗰個係宇宙盤啊嘛。係啊。咁咧我就可以試埋攞嚟播藍光碟啦。咁咧我就發現咧播藍光碟嘅時候咧都有提升。哦，即係畫面都好咗啊！係啊係啊，我發現咧啲顏色飽和度係高咗啦，跟住連啲歌手咧滴汗咧都睇得好細緻。哇，咁犀利啊！即係我真係一路，因為我一路都係試聲，我冇試過試畫面啊。係啊，幫你試埋畫面啊，所以。咁我覺得咧，其實如果正常嚟講，聲好咗，畫面咧應該好咗嘅。係啊。咁啊，今次你真係試咗啦。係啊，真係好正㗎。
咁啊頭先提到咧，今次呢套釘戰咧，你就擺咗嚟個宇宙盤，咁啊唔單止話個聲音好咗，畫面都好咗喎。咁你試咗一輪咧，咁有冇啲覺得咩歌會個印象會深刻一啲啊？我知道你平時就聽開古典樂啦，但係咧我當然就係無視古典樂啦，因為我最近聽開 Dream Pop 喎。你有冇聽開 Dream Pop 㗎？冇喎，啲老餅咪學你話齋聽古典㗎嘛。係啊，咁咧因為我最近有聽開 Dream Pop 啦，咁佢咧就有一隊叫 Maxi Star 啦。咁咧個主音歌手咧 Hope Sederford 咧，佢就有一首歌叫做 Let Me Get There。咁咩係 Dream Pop 咧？Dream Pop 就係有一種迷幻嘅感覺啦，佢有啲 wing 下 wing 下咧，令到你覺得好似瞓緊覺嘅狀態。即係發夢啊！係啊，係發緊夢啊！咁咧我就係聽完呢個之後，我就覺得我發緊夢咁樣啦。係啊，咁佢咧就會我頭先講咗多咗上中下嘅音場嘛。咁因為呢個歌手咧，佢就有一種好空靈嘅聲音啦。你覺得佢把聲咧用咗一個釘箭之後咧，佢把聲係會飄下飄下咁樣喺個上中下嘅空間度咧不停漂浮，佢好似瞓緊覺咁咯，所以我覺得。哇！聽到你咁講，我真係要聽一聽喎，睇下會唔會有呢個發夢嘅感覺先啦。係啊，好正㗎！咁除咗呢個，仲有試過啲乜嘢啊？係啊，因為我見到咧佢個音場咧係咁正咧，所以咧我就要試埋 live 究竟做唔做到呢樣嘢？知唔知玉置浩二咧最近出咗隻演唱會？即係35週年啊嘛。係啊係啊，咁咧我就當然係買咗啦。咁我就試玉置浩二佢嘅歌啦。咁玉置浩二咧佢嘅聲音特色咧，佢就係共鳴空間好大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平時聽歌咧，就會覺得好平面啦。但係咧，用咗一個箭之後咧，因為佢有一個好立體嘅音場啊。咁例如我聽 Melody 呢首歌咧，因為佢個聲音咧會比較突出，因為佢背景冇乜樂器啊。係。咁咧就令到我聽到佢嗰個佢個共鳴空間好大啦，同埋好 deep 啊！你覺得好深情咁唱歌俾你聽，真係好正。即係啲感情都出晒嚟。係啊。即係用咗之後，感情出晒嚟。冇錯，冇錯。好嘅。除咗咧，我頭先講音場嘅嘢之外咧，因為我有聽廣東歌啊，咁我咧有時覺得有啲碟好難播嘅。咁咧，例如好似我之前買咗隻張敬軒嘅 Dahlia 啦，但係 SHM 嘅格式啦。咁咧就係問題咧，我成日播嘅時候咧，就覺得佢有啲尖乾同埋吉啊。咁咧我就本身諗住攞去賣㗎，你知唔知？係啊，跟住咧我用咗呢個之後，發現咧佢啲高音位咧多咗水分喎，令到我聽落咧係更加舒服同悅耳咗嘅。即係唔會有一種好吉耳嘅感覺啦。係啊係啊。就用咗佢之後。係啊。哦，即係咁嘅效果，變咗救翻你啲添。係啊係啊。哦，好嘢喎。好神奇。咁啊，今次咧套釘戰咧喺你度咧就晾咗機啦，咁啊亦都喺我度咧就晾咗喇叭，咁我都有一齊咧嚟聽個晾喇叭，咁你覺得個感覺係點樣啊？我覺得個感覺咧都做到我頭先咧嗰個音場咧嘅闊啦同埋深度喎。係啊，咁同埋我又覺得咧，佢用咗佢之後咧，好似個底噪咧都低咗啊，即係好似濾走啲噪音咁樣啊，變咗咧成個整體咧個漆黑感都強咗啊！咁啲音樂裏邊嘅細節咧，基本上唔使係開大聲咧都可以聽得到啊！咁啊特別咧，我覺得咧聽小提琴啊，咁啊當佢好輕力拉嗰陣時咧，即係一種感覺咧，以前冇乜留意嘅細節咧都係出晒嚟啊！呢方面都真係相當之厲害。咁啊，頭先咧一齊聽完箭喇叭啦，咁我哋都有聽啊箭落去呢個唱況上高啊。咁你覺得箭唱況效果係點樣啊？我發現咧箭唱況嘅效果咧比喇叭再好啲喎。係啊，咁我都覺得係啊。咁我覺得咧我覺得都有個原因嘅，可能咧就係因為咧箭喇叭啦，我覺得咧用一啲直徑大啲，譬如 B50咧可能會更加好啊。但係今次咧得一隻 B50就冇辦法。咁啊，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因為之前咧我就試擺唱況嗰時咧。因為我唱況咧就有3隻腳嘅，咁我就將3粒嘅 B40咧就直接晾落隻腳嗰度，咁啊出嚟嘅效果大家聽到啦，都好好啦，咁啊個立體感啊、像真度啊，我都覺得有所提升嘅。咁啊之後我突然間忽發奇想，因為咧我只係得一粒 B50，咁我不如試下混合嚟用，將佢後邊嗰一隻腳咧
就加埋個 B50落去啦。咁啊，即係有兩個 B40加一個 B50。我估唔到咧，出嚟嘅效果提升係好明顯嘅。咁有啲咩好咧？我覺得樣樣都好咗喎。咁嗰陣時我就知道啦，原來真係咧直徑大啲咧個效果會強啲啊。所以我覺得如果要浪喇叭咧，可能咧今次如果轉用 B50咧，應該效果會出好多嘅。Is like a window, perhaps an open door. It invites you to come closer. It wants to show you more. Is like a window, perhaps an open door. It invites you to come closer. It wants to show you more. Is like a window, perhaps an open door. It invites you to come closer. It wants to show you more. 咁啊，今次試聽完，咁我嚟個總結啦。咁我覺得呢套釘子咧，咁無論浪喇叭或者浪機咧，佢嘅效果咧都係好一致嘅，都可以將個音場咧個闊度同個深度咧都拉闊咗同拉開咗嘅。咁另外咧個高度感咧都提升咗嘅。咁同埋雖然話拉闊咗喎，但係佢中間個密度感咧都冇減弱到嘅。咁同埋我都覺得咧，佢都播完出嚟咧，佢唔係改變咗個音色，佢係提升咗個音質。咁另外一個立體感都好好啊。咁呢方面咧我都幾欣賞嘅。你講到咁好，佢係咪冇缺點嘅先？有冇缺點啊？咁啊聲我就基本上我都覺得都幾滿意。不過咧，其實起初我都覺得有個缺點就係個樣咧，覺得冇乜特別啊。因為初頭咧我收到嗰陣時咧，我見到個樣咁樣咧，其實我都冇乜信心㗎。咁啊見到好多個釘剪啫嘛。咁啊真係之後咧，真係擺落去真係認真去聽聽，先發覺可以有咁高嘅改善程度啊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如果大家咧見到呢套釘剪咧，真係唔好學我咁啊。見到個樣咧就覺得唔得。真係要認真試一試咧，出嚟嘅效果咧，即係先至可以感受得到啊！咁你覺得係咪咧？係啊，你唔好以貌取人。係啊，係啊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咧，我哋呢個分享咧就差唔多啦。咁你會唔會多啲上嚟同呢個 HiFi 發燒台嘅觀眾見面分享下㗎？要睇下你啲觀眾會唔會喺下邊留言支持我啦。哇！咁啊，大家一定要識做啦。咁啊，記得喺下低留言咧，多啲讚下佢啦。唔係咧，成日得我一個咧，好悶㗎嘛。咁啊，記得努力啲啦，讚多啲啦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，真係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同大家講聲拜拜啦。拜拜。咁啊，希望真係可以下次見啦。好啦。